歡迎大家嚟到新一集嘅係咁意傾一傾，我係主持人 Joseph。Lasanda，大家好，我係阿翁。我係 Mandy。好啦，咁我哋今日咧討論一個題目啦，就係最近發生咗一件事啦，就係某女星啦，係咪叫女星呢？都係女星嚟嘅，不過後生啲咯。OK，就話有分嘅咩？你幾大就唔叫女少女星㗎啦？係啊，真係啊！唔係因為成日分唔到咩女藝人啊、歌手啊，係咪都係叫星咧咁樣樣？睇點定義咯，睇星就係啦。係啦，咁就傳聞就打破咗佢即係以前一個 A0嘅形象啦，就係呢一個嘅中柔美 Yumi 啦咁樣樣。咁就唔知點解就出咗好多嘅相片，就係同身邊嘅人，即係有啲嗰啲叫咩啊？即係親密照啦，親又唔係去到好多色情嘅，有啲即係情侶之間面貼面錫嗰啲係啦，咁咁啊有男有女咁樣樣啦嚇，咁就即係A0嘅形象就破滅啦，咁就啲人又抄翻佢一啲中學嘅相片，應該就係啲舊同學所謂出賣咗佢咁樣樣啊，掉佢啲相上網咁樣樣。係啦，咁就喺呢個時候我就即係反思到啦，我覺得成件事係好神奇嘅，點解 A0咁重要咧？去到依家呢個時期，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即係即係戀愛自由又或者性解放嘅時候，點解 A0咁緊要咧？又或者佢哋私底下有冇一啲嘅即係叫做戀愛禁令嘅咧？即係 TVB 咁樣樣嚇，咁呢啲就唔知啦。又或者點解需要呢個即係戀愛嘅禁令咧？咁樣樣你點睇咧？A0即係未拍過拖啦，係啊咁未拍過拖嗰個印象，俾人嘅印象可能俾男性嘅印象就係所謂好清純啊、好純潔啊等等。嗱，當然呢啲説話咧會讓好多女性主義嘅朋友嬲㗎，係咪即係我拍過拖就唔純潔咧？係咪唔乾淨咧？當然呢個係我覺得唔係唔係嘅，拍過拖都可以好純潔、好乾淨咁樣嘅情況啊。OK， 但係個印象就俾公眾覺得啊係一個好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啊，好後生啊，好似咧唔係好熟悉呢個世界嘅操作啊。OK， 係啦，好似要揾個大哥哥去帶住佢咁樣，滿足咗嗰啲咧男 fans 嘅想像咁樣樣咯。我就都有做下功課，即係點解要有咁愛，即係戀愛令呢一樣嘢咧？咁即係通常係一開始聽得多咧，係韓國嗰啲咪出好多偶像嘅，咁佢哋會比較有戀愛令多啲嘅，就聲稱話乜嘢？即係唔好影響到工作啊，即係唔想有咁多緋聞啊，想啲偶像專心啲工作，咁所以可能通常就會3到4年到啦咁樣。咁但係你話 TVB 有冇咧？都應該有嘅。咁但係係咯，其實如果而家講乜嘢戀愛自由，咁係咪都仲係咁重要咧？呢一樣嘢，定係係咯？覺得維持形象都係好緊要。但係我覺得其實會唔會 marketing 重要啲咧？即係雖然聽落去就係即係為工作啊專心啲啊，但係其實根本就係一個 marketing 嚟嘅喎。即係你無論係男團定女團咧，你都係可能期望自己嘅偶像即係冇拍拖啦，即係最好即係可以喺想像入邊自己就係嗰個嘅男主角或者女主角啦。咁俾足你想像嘅時候，你又願意課金咁樣樣。咁我記得之前都有一個好似台灣定唔知嘅叫做赤鬼伯伯係咪啊？即係有個叫直播主啦咁樣樣，咁就又俾人踢爆咗係原來有男朋友嘅咁樣樣，跟住全部人咧都係即係資助佢養男朋友啦咁樣樣，哇！成件事咧咁好，咁好，即係貼仔咁樣嗰啲通常即係追隨佢嗰啲就會係叫做咩啊宅嗰啲宅男，即係。係啊，宅男啦，或者佢台灣叫做肥宅啦，咁樣點解嘅？點解肥宅嘅？唔知通常可能宅個印象就係俾你咁樣，就有毒啦，又係跟住就成日課金俾佢，就貼錢咧，即係俾佢咧，即係養活男朋友啦。不過咧呢個問題就係佢 sell 出嚟啦，你係一個直播主，人哋課金俾你係一個自由嘅一個嘅所謂交易嚟嘅，重點佢 sell 緊啲乜嘢？如果佢 sell 我係結咗婚㗎啦，咁如果嗰啲人仍然願意課金俾佢係冇問題㗎，OK。但係最尾佢咪已經 sell 緊一個我係一個單身，俾咗一個錯誤嘅想像對方去到課金俾佢，呢個就係個問題咯。哎呀，咁啲人就係批評佢啦，就係話即係佢冇明確表示自己係冇嘅，但係佢係好即係好係喺個過程入邊咧好似俾人個印象就係哇呢個人咧就係單身嘅點咁樣。我覺得呢啲唔會特登講，
但係你話佢到頭嚟話我冇話冇啊嘅時候，你又冇可以又話佢真係講嘅，又真係嘅。係啦，我覺得而家啲明星即係始終都係會顧念佢哋嗰個形象咯。咁、即係其實都好睇，一開始係賣啲乜嘢。即係如果係當啱啱講到直播主嗰啲，可能一開始出嚟嘅形象就係大辣辣啊，好爽朗啊。咁可能一開始啲人中意佢就係呢個性格，咁就算知道佢有另一半，其實都唔影響嘅喎。但係一出到嚟係純情嘅形象呢，咁一俾人知道原來你有拍過拖，或者就好似啱啱講到鍾柔美，即係原來過往都有唔同嘅嗰啲親密照片流出嘅時候，可能啲人嗰個反應就好極端咯。係睇一開始賣啲咩形象咯。你覺唔覺啲人咧係特別咧係即係呢個純情咧呢一樣嘢咧係當啲人發現唔係嘅時候咧係特別會覺得討厭或者接受唔到嘅，即係好似如果話有啲比較懶嘅，我就係咁噶啦。你中意我就中意我啦，唔中意我就唔中意我啦。大家係好接受嘅。但係如果你一開始就係一個正嘅人物，或者係即係 pure 啊純情呢樣嘢嘅時候咧，你如果係一個反派突然間變咗咧，啲人就好難接受到呢樣嘢。覺得被欺騙咯，係啊，覺得被欺騙。因為如果你晨早已經咁樣，我有女朋友，我有男朋友嘅時候咧，咁你都願意支持我呢個係甘心命抵嘅咁樣啦。但係你可能有啲人做啦，你做咗一個假嘅人嘅印象，你欺騙咗我，咁就讓啲fans 嗰個感情受損咁樣狀況。因為其實咧，你睇翻 TVB 另一邊啦，ViuTV 裏面嚟講嘅話，都有所謂女團㗎，都有男團嘅，係咪？當中都有人係有講明自己有男朋友或者有女朋友。甚至乎可能同一齊住添咁樣，但係嗰啲 fans 已經晨早知道㗎啦，仍然甘心命抵咁樣去支持佢咁樣。可能就係嗰個係咪晨早話咗俾你聽？可能就係嗰個嘅公司對於嗰啲偶像團體嗰個嘅管理嗰個設定嘅狀況，想 sell 緊啲乜嘢？其實會唔會就係用緊一啲好古老？因為呢樣嘢咧講嘅時候，都大家傾嘅時候，其實以前都係咁噶啦。即係以前嗰啲偶像唔係 A0呢個 term，但係以前嗰啲偶像都係咧會即係去 sell 佢自己一樣嘢，就係我冇另一半嘅，咁你哋無限想像啦，任想像啦，點想像啦都 OK 嘅。咁會唔會而家其實咧啲 marketing 咧係唔應該再用呢啲方式，即係去做呢樣嘢咧？因為而家呢個嘅世界啊，即係呢個嘅 social media 啊各方面，佢更加會容易暴露到嗰個人設唔係原先嗰個人設，即係佢原先嗰樣嘢噶嘛。咁大家有冇以往即係關注過或者追過某啲嘅明星，又有所幻想嘅咧？嗱，我嗰個年代咧，我啲中學講暴露年齡時間啦，OK，我啲中學時期，我嘅同學咧 ，FF 嘅女明星叫做死啦，好驚！點解有朋友嘅？唔係你自己嘅？我唔係中意呢個女明星嘅嗰時， Okay. 我嗰時我班同學中意嘅女明星叫做周慧敏。哦，好多年前㗎啦，OK，好多年前啦。識你唔識㗎？玉女嚟周慧嘅，敏嗰時叫唔識？聽過嗰陣時叫做玉女掌門人㗎，係啊好多年前嘅啦，即係90年代嘅時候，暴露年紀啦，OK，係啦。咁佢係個印象都係好清純啊，玉女啊嘛，玉女唔係肌肉個肉啊，唔係露肉個肉啊，OK。我諗起我哋同事添，你繼續講。係一塊玉石個玉啊，嗯係啦，玉女心經嗰個玉啊，OK，即係好清純咁樣樣嘅狀況咯。咁都有好多 FF 對佢嘅存在嘅，OK。當然，其實大家都知道佢有某一個出名嘅 DJ 佢男朋友，但係大家都好似覺得係對呢樣嘢好清純，因為拍拖都好清純噶嘛，係啦。咁所以咧都係呢個咁樣嘅。不過當時我就唔係中意呢個女明星嘅。你中意邊個啫？我中意算啦，係咪？係啦。而其實同時啲男明星都係㗎。男明星都係㗎，咁我嗰個年代就所謂咩四大天王咁樣樣啦。OK，當時除咗如無意外，除咗張學友有個大家知道佢有個女朋友之外咧，其他嗰幾個咧都唔講㗎。但係唔講知嘅喎，啲人都知啊。郭富城好花心啊！呢個題外話，你小心啲講嘢，你小心啲講嘢。呢個係穿嘅，大家知嘅。但係當佢最當道嘅時候，佢都唔會好少提呢啲咁樣樣嘅，就除咗張學友有個講明佢有女朋友之外，而甚至乎阿劉德華都係㗎。
結咗婚都唔出聲㗎，好後期先出聲啫嘛。嗯係啊，所以其實都係會 care 個形象咯，即係即使即係好似啱啱講到話，我冇否認話冇啊，但係我唔會主動講咯，即係都係會 care 呢啲咯。就算有啲真係咁點會可能唔拍拖或者唔結婚啦，咁就算好似劉德華咁樣另一半，但係其實長年嚟都係好低調咯。咁所以可能會唔會即係可能一唔係就係佢個為人低調咧，一唔係就係都係繼續俾個空間俾大家去幻想呢個偶像呢咁樣咯。我覺得阿 Mandy 講啱嘅，即係維持個形象啦，即係等人有幻想嘅空間啦。但係我亦都會從第二個角度去睇，就係可能佢想保護佢屋企人。即係可能佢另一半佢未必係咁想係個私生活啊，佢唔係娛樂界噶嘛，咁可能呢個星啦或者點啦 whatever 你點嗌佢啦，佢係好想 protect 佢自己嘅屋企人咯。protect 屋企人係重要嘅，但係其實我話我有個伴侶係圈外人唔出名，其實都冇人知邊個嚟㗎。當然，我覺得佢唔會，佢都會想啲記者唔好騷擾佢家人啦。其實都好多明星而家都係咁樣樣嘅。OK，係啦，或者出啲照社關，出啲相片上 social media 都好，都會將自己仔女去到蒙咗佢類似嘅狀況啦。OK，但係都可以保護到嘅，其實但係可能就係我根本就唔想讓人知我嘅戀愛個狀況，更加可能係一個關注嘅情況咁樣樣。咁我曾經咧，即係對於即係即係冇話特別係即係追啦嚇，但係好似即係佢表達嗰種嘅有種純潔嘅形象嘅時候咧，然後好似即係好多人都好似唔渴望佢即係有拍拖嘅，即係依家都有啲嘅，即係我都即係好似最近都有嘅，即係香港有一個以前係童星嚟嘅，就係呢一個嘅冼迪琪啊，有冇聽過？有係嘛？知道。而家都叫出名啦，都參加好多活動啦咁樣樣。咁見咧，即係唔少嘅 fans 咧，都係會覺得咧，即係即係佢仍然係一個咧，即係單身嘅，係小妹妹，係唔會長大嘅。但係其實可能佢同即係佢年紀都應該都唔細㗎咁樣嘅，係啦。咁但係都會有種即係想要嘅一種嘅幻想咯。又或者其實 A0 嘅背後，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代表緊可能即係依家就會覺得係冇發生過性關係嘅。即係因為我見即係中遊尾啦，件事出嚟嘅時候咧，我見啲人留言都會好 mean 嘅，即係話幾多手啊咁樣嘅狀況咧。其實佢哋都好關心呢樣嘢喎，但係你會發覺好神奇，即係你喺性解放嘅時間，點解會關心呢啲嘢嘅咧？係啦，咁呢件事我就咧即係聯想到咧，即係之前我睇咗本書啦嚇，咁佢講一啲嘅即係日本歷史啦，就話咧喺1908年咧就係即係日本明治時期嘅時候咧，就係即係對於女性貞操嘅非常之重視啦。就話咧當年咧有一個日本婦運嘅先鋒啊，同一個藝術家去拍拖，咁然後咧咁嗰個藝術家咧突然萌生咗呢一個殉情嘅概念，企圖殺死嗰個嘅婦運先鋒啦嚇，最後咧殉情失敗咁樣樣。咁啲人唔係關心點解要咁做啊，而係關心咧究竟咧呢一個嘅婦運先鋒嘅嗰個人咧係個貞操係咪仲喺度？即係其實呢啲嘢已經係好舊時代嘅嘢㗎啦，但係去到依家即係大家好似唔係好 care，但係同時又會好 care 嘅喎。類似嘅嘢其實而家都有㗎，即係我間唔中都會上下連登睇下啲網友們嗰啲無聊嘅啲傾偈嘅狀況啦。OK，佢經常都會提一樣嘢，例如一男一女就會問佢哋有冇性交過咁樣樣，都會咁問嘅，好無聊當然啊，純粹吹水講笑，但係都好似類似你咁樣關心佢哋之間嘅性關係會出現過咁樣樣咯。粗俗啲就係即係嘅，係開放咗嘅。咁故之然可能其他人即係點講呢？即係對於其他人嘅諗法係冇乜所謂啦。你有冇性關係？但係對於一個偶像，即係可能我真係中意佢嘅時候，就都會 care 咯。即係冇即係大部分嘅可能男性都係會都點都係會中意純情啊，會覺得即係粗俗啲就係覺得咁樣即係最正咁樣咯。咁我想調轉問下追男團男星嘅心態又係如何呢？即係例如你好中意一個男明星偶像咁樣，你咁對佢戀愛嘅 issue 你關唔關注呢？我唔係好關注嘅喎，因為我都會覺得
可能我追開嗰啲，佢真係自己都係好識分嘅，佢係公私分明。即係佢係即係自己私生活嗰一部分，佢係唔會講啦。咁亦都係佢保護得好好啦，有咁講，佢都唔提嘅。咁所以佢係只係公嗰方面，即係做嘢嗰方面。咁我就係咁去專注乜，咁自然咧佢就會吸引翻追佢嗰班人係專注啲乜。咁所以咧當時啦嚇，咁我都會有一個咧姓鐘嘅。係啦，我係 fans 嚟嘅，係啦，咁佢咧都係比較係啲公眾啊，嗰形象好好嘅，咁我就會睇佢呢一啲咯。反而頭先咧阿 Joseph 嗰個咧，我不斷個腦咧，你哋講嘅時候，我不斷個腦喺度諗，點解佢要殉情嘅？係我唔明啊，有冇書有冇講啊？嗱，冇講點解殉情。嗱呢個就係女性思維咯，即係就問嘅問題就係點解佢哋殉情咯？但係男性問嘅問題有冇性交過？我唔明啊，係啊，我一直就喺度諗，佢哋做乜要殉情？即係我發現呢個位我有興趣多啲咯。我唔知 Mandy 係咪？哦，係，係即係唔係嘅，會諗咗嗰方面先咯。係咯，但係即使唔會諗嗰方面啦，但係會唔會關心呢樣嘢嘅咧？都唔會啊。係啊，比較少，比較少㗎，比較少。我唔知其他人啦嚇，起碼我自己嗰陣喺 Facebook 嗰啲嘅，即係呢個中山啦嚇，佢嗰個嘅啲即係啲 fans 圈啊，裡面嗰啲對話咧，唔會去講呢啲嘢㗎。即係唔會 care 中學。嚟爭啲噏咗去，即係呢個中山咧，佢究竟佢個私生活啊點樣係唔講嘅，係啦，甚至乎咁你知佢拍戲，佢有拍戲嘅，咁拍戲咁佢都會同啲女明星啊攬攬啊錫啊嘛，又唔介意喎，見啲人係咁掉啲片啊，即係 cut 咗嗰段好精華嘅，即係唔係當然唔係啲乜嘢啦，即係攬攬錫啫，咁就會掟上啲網大家一齊睇咯。但係咧，其實都會，我覺得係嘅。女性對於男明星、男偶像嗰個嘅想像，冇男性對女藝人啊、女明星嗰個想像咁赤裸㗎。我相信，但我覺得都會對佢嗰個私生活有啲想像空間。我講個例子俾你聽。嗱，頭先 Mandy 講咗韓國啦，咁可能近年就好多韓國嗰啲娛樂圈文化。我仲係活喺舊時代多少少，我仍然係追捧緊啲日本嘅文化㗎。OK。日本有個男明星，一線男歌手、男演員，全部都一線，叫福山雅治，記唔記得啊 ？OK，佢咧喺10年前結婚啊，佢無端端都唔知佢拍拖，無端端同個女明星結婚，呢個狀況讓佢公司股價跌咗8.29%。一個男明星結婚，讓公司股價跌咗40億。當然之後會升翻啦，大家要啲時間接受。呢個我就而家我推咗好耐嘅，我推嘅男星啊 ，OK， 佢結婚啊，讓一眾嘅女士啊、OL 啊、少女啊 ，OK， 全部咧都好哀傷，讓股價跌咗。當然而家慢慢好快就升翻啦，因為佢都係變咗一個爸爸嘅形象等等嘅狀況咁樣咯。所以啲明星要出日本啦 ，OK 個文化，呢啲明星要行出嚟講要結婚咧係有壓力㗎。唔知點解我覺得咧，即係因為我哋細個都係接觸呢個日本文化比韓國文化先㗎嘛，都覺得日本係我覺得更加嚴過香港。我唔知香港學啊定係點，我覺得日本係嗰種嘅即係戀愛禁令，開頭講嗰種戀愛禁令咧，我覺得係犀利啲㗎。我唔知我有呢個印象啦。咁又要講歷史啦 ，OK？ 我仍然係追日本文化嘅 ，OK？ 係啦，日本一講偶像咧，唔可以唔提一個團體啊，叫做 AKB48。日本而家已經耷咗㗎啦，耷咗㗎啦，創團20週年嘅實已經啊 ，OK？ 喺佢哋嗰個10零年前嘅情況底下咧，有好多呢個女團嘅一啲嘅成員咧，係因着戀愛咧係被揭發啦。佢哋有本週刊咧專爆呢啲明星嗰啲私生活嗰啲啊，叫做咧週刊文春，係啦，日本文化叫文春炮，即係呢本週刊咧就發炮，就去到揾到啲所謂嘅明星嗰啲所謂嘅黑歷史等等狀況啦。OK， 就有好多嘅明星嘅呢個女團嘅成員咧就被揭發咧原來拍拖。咁有啲咩下場咧？咁有啲就要到，如果唔係太出名嗰啲就直接就勾咗啦。有一個好出名嘅叫做指原里奈。OK， 咁係 AKB 女團當中一個好早期成員，你知都好受歡迎嘅。OK， 被人揭發咗之後，佢要謝罪啊！嗱，謝罪喺日本嚟講嘅話係好嚴重嘅道歉嚟嘅，即係要喊晒鞠躬90度嗰啲咧謝罪。結果由呢個所謂 AKB48呢個女團咧，就 downgrade 咗一個地方團體叫做 HKT48。
即係福岡為基地嘅，即係由東京走咗去福岡喎。嗯 OK， 當然之後佢繼續好努力啦，即係流放邊疆啦。係啦，但係佢就仍然因為但係咧好奇怪因為咧 AKB48有個狀況嘅就係佢哋定期要啲網民啊，咪啲 fans 投票。揀佢嗰類團當中幾百個女孩子當中邊啲最受歡迎嘅，佢被下放咗邊疆去咗福岡之後啦，下一次嘅總選佢第一名，所以升翻上去又唔係繼續喺嗰度，繼續喺嗰度，喺嗰度。不過佢就因為好奇怪呢個，佢仍然會喺 AKB48啲歌裏面出現嘅，總選佢因為佢仲有好多唔同48嘅 ，OK， 讓一揀佢哋團體姊妹團當中最受歡迎嗰10幾個唱歌嘅，咁仍然咧。就可以見到，其實網民都覺得咁都仍然支持佢咯。當然仍然都有啲嘅女團成員好慘嘅，因為戀愛啦，咁就俾人揭發咗啦，都係要謝罪啦。有一個係剃頭謝罪，係嘛？剃頭，即係講緊剪頭髮嗰隻剃光嚇，係咪？對唔住，有啲變態，我覺得係嗰個叫風案男啊，係啊，咁樣嘅狀況底下啦，呢個都係10年前嘅事啊。咁早期啦，咁咧就有個2022年啦。AKB 咧又有一個妹妹，係啦，叫做江田奈奈啊，佢又俾人揭發咗佢拍拖喎，咁佢都要道歉㗎。佢講咗句説話：身為偶像卻背叛了大家的愛與信任，實在非常抱歉。即係愛同埋信任，就係佢唔拍拖就係有愛同信任啦。可能就係咁樣，終於要道歉咯。啲網民就不過啦。呢件事出現咗之後呢，就有啲嘅轉接啊。OK， 咁最終呢，佢哋嗰個女團當中有個其中一個成員叫做總監職位㗎。OK，就同啲老細傾啦，最尾發表咗一樣嘢，就係 AKB 係冇戀愛禁止條例嘅。即係以前一直有㗎，可能有啲改變咗類似嘅狀況。定係其實呢樣嘢本來就佢哋圈內冇嘅。但係實際上係一啲 fans 嘅一啲嘅有嘅，即係真係有嘅，講明有嘅。但可能因為都嗰啲管理人員都見到個社會個文化都有改變咗，都冇明文再去到好強制禁止。而啦，又最好笑嘅就係啦 ，OK， 頭先講嗰個指原里奈咧，已經成功畢咗業，做咗好當紅嘅明星啊、偶像啊、主持節目啊 ，OK， 佢自己做咗 producer， 捧咗3隊女團出嚟，OK， 而佢最受歡迎嗰隊女團嗰個 center 成員佐佐木舞香呢，就喺上個月12月嘅時候被爆出有戀情啊。OK， 咁但係冇事嘅。可能因為就係阿指原里奈佢自己年青嘅時候10年前啦，就千夫所指中晒箭咁樣，所以而家佢自己創條女團出嚟嘅時候呢，都覺得容讓班妹妹戀愛。即係18、22唔拍拖做乜啫？係咪先？係啦，咁樣可能有文化上面嘅轉向咯。但係啱啱見到即係當有女明星啊被揭有戀愛嘅時候，其實最大反應都係班 fans 咯。即係啱啱講到有一個係話咩辜負咗你嘅愛同埋信任啊嘛。即係可能係班 fans 即係佢嗰班好追捧佢嘅，可能都係啲。唔知係咪宅男啊或者乜嘢啊，會 assume 咗即係都係女肥宅唔知啊，即係 assume 咗可能我嘅女神一定係咁樣嘅形象，所以當唔係咁嘅時候咧，就好似辜負咗佢哋嘅期望咁咯。不過可能有啲轉向嘅就係日本嗰啲女團咧，而家好多 fans 係女性啊，係。女性係啦，等於韓團嗰啲Blackpink 好多 fans 其實都係女孩子嚟嘅，咁就可能冇咁多，呢個市場可能就變咗啦，就唔係淨係得啲所謂嘅肥宅去到追捧嗰啲，做乜指住人啫你？都有好多嘅女星，其實女孩子都好中意嗰啲日本或者韓國嗰啲嘅女團嘅狀況，可能就個文化就有少少鬆動嘅空間咯，就會易接受啲咯。即係可能而家變咗，我中意個偶像係真係佢嘅一啲特質，而唔再 care 佢究竟係唔係單身，即係唔係睇重嗰一個方面咯。甚至乎覺得佢有感情嘅一個嘅滋潤，可能係件好事添。
係即係反而可能專一咁樣，反而係個賣點嘅喎。所以就在乎嗰個production house 想 sell 啲乜嘢啦。係，因為啱講到男女角度啊嘛，即係通常如果可能女仔去追捧男明星嘅角度就係、可能都會 care 究竟佢個戀愛關係係點解咧？就好似即係之前大陸明星有一個叫鹿晗同埋關曉彤，即係佢哋兩個都係好當紅嘅明星嚟嘅。咁但係當佢哋公開佢哋原來係戀愛關係嘅時候，其實嗰陣時都好大爭議嘅，即係就會可能覺得即係咯，可能女仔都會反而係 FF 就係男仔，即係我追捧嘅嗰個男明星係咪就係屬於我咯？即係咁樣咯。咁所以當佢有另一半嘅時候咧，咁反而就會 care 呢個位，但係就唔係 care 純唔純情咁樣咯。但係幾時係屬於過你嘅咧？即係咁，但係 fans 就會有無限嘅幻想噶嘛，咁咯。我反而喺度諗咧，就係點解啲人會係？即係我哋而家成日講啊嘛，有啲情騙案啊，你哋要小心啲。我頭先都喺度諗，點解咧啲人會而家仲有人相信呢個人設咯？我反而會喺度諗，即係你即係真係會相信嗰個明星被推出嚟係咁嘅形象，定係話你已經係甘心樂意去接受係即係嗰個公司推出嚟嗰個形象？即係我會睇點解會仲相信 A0呢個人設啊？即係其實諗下你都知，其實佢都個 marketing 嚟啫嘛。即係點解會好似義無反顧咁，我就要喺當中咧就去接受公司所推出嚟呢個形象咯。咁樣咧，我諗起一套戲，就係呢一個吳君如同埋張天賦嗰套《我談的那場戀愛》，即係講騙案嘅，係啦，即係你講騙案，即係張天賦就係呃騙徒啦，咁吳君如就係情騙嘅受害者啦。但係到最後，吳君如係覺得咧，佢唔係俾人呃嘅，佢覺得自己係拍咗場拖。咁其實我就會覺得咧，即係某程度上佢哋知嘅。即係佢哋都會懷疑，覺得邊有可能啦。但係佢 sell 得出嚟，咪信住先咯。即係你信完又可以有啲幻想。我覺得有時某程度上都係一種即係心甘情願嘅即係自我欺騙嚟嘅。即係令到佢哋即係可以繼續保持嗰種嘅幻想。即係佢所花嘅錢、所花嘅精神，就係享受嗰個 FF 嘅空間啊！冇錯冇錯，因為始終冇講到明啊嘛，所以就係有呢個幻想嘅空間咯。即係當嗰個人已經結咗婚嘅時候，呢個幻想空間就難啲成立，就變咗好似介入咗人哋婚姻，好有道德喎！咁樣諗。不過我覺得咧，即係去到後尾咧，我就喺度反思緊，究竟追男星、女星或者女團、男團究竟係一回咩嘅事？即係我就會諗啊，如果我支持一個人，真係即係真心支持一個人咧，其實我覺得係希望佢幸福快樂嘅。即係譬如即係我自己就即係對於男星嚟講，我好中意一個人嘅，就係呢個嘅軒公。即係呢個係唯一一個我會即係覺得係好欣賞或者即係都係一個值得支持嘅一個人嚟嘅，即係因為佢嘅形象，我諗都唔止係形象啦，咁佢都有好多實質嘅行動嘅，即係我就會覺得咧，即係我都希望咧，即係佢係即係幸福快樂嘅，即係唔係一個咧繼續咧停留喺度就係為你服務，即係我都覺得佢即係如果佢將來幸福就好啦。咁樣嘅感覺咯，幾好啊，幾押韻喎！唔好停留喺度為你服務啫喎你。我覺得都係睇定位咯，即係我覺得歌手、藝人唔係演員呢啲可能易接受啲咯，但係即係偶像就係另外一個形象。即係軒公唔係偶像。唔係，佢係真係會唔同人吸引唔同嘅 fans 嘅。即係如果你係一個偶像嘅時候，咁好明顯啦，佢就係成為你一個幻想當中嘅對象咯，係啦。但係如果佢係一個藝人，或者佢真係一個你會覺得欣賞佢無論行為啦各方面嘅時候，你可能個諗法會唔同，即係可能就會有一種就係好想去繼續去努力，佢可以為佢自己嘅夢想咧喺當中實現好多嘢，實踐好多嘢，咁你就會覺得呢個藝人好有進步喎，咁同埋都會覺得好值得去欣賞咯，即係我覺得係唔同嘅都會，可能就係所謂嗰個
即係演藝人員都好多唔同分類嘅情況嘅，有啲真係賣實力嘅歌手咁樣樣啦。OK，咁佢結咗婚，做咗老豆，做咗阿媽，都仍然可以好有實力咁樣演唱啦。OK，咁演員佢賣嘅就淨係演技，佢就係唔同嘅角色演繹得好好。偶像呢一樣嘅演藝人員咧就好有趣嘅，佢賣緊乜嘢咧？即係嗰時論唱歌又真係唔係太好聽。論跳舞又唔係真係好精彩，而家好似諗起某個人咁。你唔小心啲講嘢，你小心啲講嘢啊。OK， 我講緊日本嗰邊啫。OK， 係啦。咁佢哋 sell 緊嘅可能就係大家見住，即係支持着佢嘅成長，支持着佢嘅吸引力啊，一樣去吸引佢嘅吸引力，吸引到我。可能就係所以呢啲通常咧出現咗嗰啲你對佢有戀愛嘅 A0嘅幻想破滅，通常都係呢一款嘅情況。呢款即係例如有個攞演技攞獎嘅人話俾你聽，佢拍拖，我覺得冇乜問題嘅喎。係即係例如金像獎嗰啲人士拍拖冇問題嘅喎。OK， 死我唔記得咗。阿鐘雪拍拖冇問題嘅喎，係咪先？佢好有演技啊，係咪？即係鐘雪拍拖好好啊，冇問題啊，類似嘅狀況咯。但係若果變咗一個女團啊男團成員咧，就有可能有啲。可能會刺激到某啲人內心嘅狀況啦。係。所以咧，偶像嗰啲咧，其實就係我覺得好有時限性，同埋佢嘅人設咧，你一破咧，即係因為佢嗰個框咧比較窄啊，所以個框你一打破咗嘅時候咧，咁啲人就會粉碎啦，就會對佢嘅形象粉碎。但係如果實力派啊各方面咧，即係佢比較個框大啊，所以咧你就算剝碎少少，人哋個接納度會高啲咯。咁你頭先講咩跳舞又唔得啦，係咪咩唔得？其實我最近都睇到一啲嘅評語啦，對某人啦嚇，係咪日本嘅、香港嘅？咁啲人都會覺得你唔會再翻出嚟唱啦，即係翻出嚟嘅時候其實。個幻想會破滅咗，就正因為佢當年啲人中意佢係因為靚啦、青春啦，又點樣啦，但係佢真係唔係實力派嘛，所以佢又冇唔知乜嘢原因啦，到佢真係今時今日再出嚟唱嘅時候，佢都唔係實力派啦吓，咁所以啲人對佢嗰個嘅評語就會相對係比較mean啲咯，係啦。尤其是對於女性嘅偶像，即係男性嘅偶像，你慢慢再長大嘅時候。仍然可以，即係可以好順利地由一個好青春活力嘅少男，成為咗一個成熟嘅男士。咁但係吸引嘅，都吸引嘅。即係例如以前林志穎咁樣，而家都好靚仔，當然啦。OK，佢都好多才華啦，好叻啦，咁樣嘅狀況啊。OK， 係啦。但係對於一位女士嚟講嘅話，要成功地由少女變成中女，變成熟女啊，成熟個熟都讓民眾好愛戴咧，困難度係多咗少少嘅。你傾到呢度，突然間喺度諗，原來今日我哋嘅話題係性別歧視，或者係啲fans 對偶像嗰個性別嘅差異咯。好啦，咁今日咧，即係我哋都即係都講咗好多，即係一啲關於人設啦、嚇戀愛禁令啦，即係究竟即係某啲人設背後代表啲乜嘢咧？咁其實某程度上我哋都知嘅，即係觀眾都知嘅，fans 都知嘅。你知我知，單眼我都知。咁實際上我哋點樣看待讓自己冇咁容易受傷咧？即係又或者其實某程度上都唔係受唔受傷嘅問題。即係呢個有時都關乎一啲 hater 文化啦。即係見到有人A0破滅喎，正我又可以鬧一輪啦咁樣嚇。有幾多真係原本係佢嘅 fans 咧？其實都唔知道。咁最近有個即係個新聞，唔知邊個出嚟，佢個 friend 啊都話佢最近咧因為呢即係阿鐘柔美因為呢件事好唔開心啊。跟住樓下啲留言就話：你當初唔呃人，你咪唔使唔開心咯。係啦，我諗即係有時留言都真係幾 mean 嘅。睇少啲網絡嘅係會對自己有健康嘅，對於呢啲明星嚟講嘅話。係啦，咁即係都有助我哋即係去了解一下即係今時今日一啲嘅偶像文化啦。即係就唔好咁容易即係陷入一種欺凌啊、受傷啊等等嘅一啲狀況啦，咁樣。好，我哋今集咧嘅時間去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